德為德，為正為正。佛亦都喺在會當中講明，再冇其他嘅雜質啦。留得喺度聽嘅，全部都係已經發大乘心行菩薩道嘅修行人。喺如來座下當中，呢啲已經係獲決定嘅印記。佛為眾生們開示，佛法當中所謂權巧示現嘅聲聞乘、緣覺乘，係知眾生嘅志向未夠，所以當時印度好多人拗出家、拗解脫，但係你叫佢度眾生，叫佢好似成就一切種智，路途遙遠啊，唔制。所以佛就圓滿眾生嘅願望呢，能夠為佢哋開示解脫法門。所謂空無相無願入三三昧，種種聲聞乘嘅37座道品，乃至緣覺乘嘅12因緣，都係希望令到修行人呢覺悟，原來一切都係妄執而生嘅煩惱。佛性本然清淨嘅，不生不滅嘅，令到佢哋覺證果位，由有學入於無學，由一個求解脫嘅人，去到一個無求無我無法，所謂法人法兩空呢一個阿羅漢嘅境地，乃至辟支佛地。喺妙法蓮華經之前，其實佛已經講好多大方講嘅原理，講般若，講種種嘅解脫法門，亦都係示現出展示出去到呢個妙法蓮華經之前，佛講呢一個佛應呢個大莊嚴菩薩，大莊嚴菩薩以及8萬菩薩摩訶薩問釋迦如來有乜嘢法可以疾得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佛就話有一法名無量義，能夠令一切菩薩摩訶薩疾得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記住問問題嘅人係8萬法王子菩薩摩訶薩後補佛位，所以佢哋問呢個呢最具代表性，因為下一生佢哋轉生成佛㗎。所以佢話有一法，呢個無量義係咩啊？從一法生無上，即係話安住聲聞辟支佛地，菩薩名為覺有情。如果呢個菩薩都唔覺悟嘅，佢點樣去覺悟有情眾生呢？佢如果呢個菩薩係染世間嘅，好似《金剛經》講有我人眾生壽者四相，不名菩薩。所以菩薩必須有一個基礎，就係話佢一定係要明白一切相係幻化，佢唔係唔出現，係出現嘅。過去、現在、將來，宇宙虛空有嗰啲生死現象會唔會停嘅？唔會停嘅。菩薩就喺唔會停嘅現象世界廣度眾生，但係永遠知冇樣係真嘅。呢個就般若。咁如人有目日光明照見種種色，若見諸相非相，則見如來。呢個同《金剛經》所講嘅義理一模一樣。而無量義呢，亦係安住以般若為體、慈悲為用呢一種嘅基礎上邊呢，教所有發大乘心行菩薩道嘅人應該要點啊？悲憫宇宙虛空無量無邊十方墮於生死嘅眾生，永處生死乃至三惡道報苦，不得解脫，永遠解脫唔到嘅。所以菩薩先至悲憫佢哋，以幻化嘅身恆順一切眾生，嚟到去利樂一切有情，叫醒執幻當真嘅凡夫，就係無量菩薩摩訶薩嘅使命啦。所有佛國點嚟㗎？因安立一切眾生而嚟。所有佛陀點成㗎？因為要令一切眾生同證一切種智啊！所以菩薩係要度一切眾生，先會攝取佛果，先至會成就佛身啊！所以呢個亦都係妙法蓮華經裏邊所講嘅妙法啦。咁之前亦都係紛紛咧係講述咗因為喺妙法蓮華經咧講法呢方面咧唔係好濃㗎。佢只係輕輕帶過，但係講嘅典故因由，因為佛臨入滅之前呢，佢會將點解我要嚟呢個世間啊？點解會有你哋呢班聲聞弟子啊？點解有一班菩薩弟子啊？點解有10大弟子啊？將來嘅賢劫千佛啊，乃至將來嘅阿逸多成佛，個典故個因果現象呢，佢喺呢個妙法蓮華經裏邊呢，係講得好透徹咁亦都呢，我哋都知道呢，原來呢，釋迦如來以及而家成咗佛嘅阿閦如來、阿彌陀佛等等呢啲過往生
同係16沙彌，同係16王子啊！佢哋各國咧，因為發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心，因為聞呢個妙法而習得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而家各作一方咧，廣度眾生。呢啲典故咧，上次亦都講過啦啊！亦都咧一一為弟子們啊、菩薩啊、聲聞啊、阿羅漢啊、十大弟子啊，一一授記啊，將來作佛。但係佢成佛嘅過程當中，係要承事無量百千萬億諸佛咧，將來先會成佛。咁啊，上次亦都講到咧，法師品咧啊，第10品啱開始咗，就係話當時咧，世尊咧就話俾同在會一個菩薩叫做藥王菩薩講啦。佢話藥王啊，你睇下大眾當中無量天龍鬼神，即係天龍八部啦，諸天龍王、夜叉、乾達婆、阿修羅、迦樓羅、羅睺羅、摩睺羅、奇人、非人等。啊！呢個叫做天龍八部，比丘、比丘尼、優婆塞、優婆夷，求聲聞者，求辟支佛道者，啊！求辟支佛者，求佛道者，如是等類，咸於佛前。若果聞妙法妙法華經一偈一句，乃至一念隨喜者，我皆予授記。點解要咁講啊？因為佛唔係淨係為自己嘅至親啊弟子們授記，凡係聽過法華經，乃至一念隨喜，哇咁好嘅讚歎，真係好咯，好開心隨喜啊！佛話我都會為佢授記。你話如來嘅方便力幾不可思議呢？點解啊？因為呢啲人當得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所以我話你哋嚟聽過一場經，聽過一句偈語，我都唔使擔心咯。點解啊？因為你只要讚歎隨喜，已經種晒種子噶啦。你唔成佛啊，唔得噶啦嚇，唔好意思啊，真係。佛告藥王，咁啊亦都講到啦，將來如來滅後，有人聞法華經啊，妙法華經乃至一句一偈，一念隨喜，我亦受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記。意味着唔係在會嘅人嗱，在會頭先講天龍八部啊，弟子們啦，佛入滅後啦，好似我哋今日啦。我哋今日嚟到呢度，佛入滅後喎，有人聽到妙法蓮華經一偈一句，一念隨喜，佛都會為其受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記。意味着就係話，佛亦都會為佢哋印記，將來決定成佛咁解。若復有人受持讀誦解說書寫妙法華經乃至一偈，於此經卷敬事如佛，好似見到如來一樣。哇！你見到呢部經，等於見到佛。種種供養，花香、瓔珞、末香、塗香、燒香、增蓋啊，藏幡、衣服、伎樂啊，乃至咧喺度唱歌啊、梵唄啊等等啊，乃至合掌恭敬。藥王啊，當知是諸人等已曾供養10萬億佛啊！呢啲唔係原居民嚟噶。原居民我哋成日都講啦，係五濁惡世不斷喺呢度輪轉生死，被業力帶住嘅。嗰啲成願而嚟嗰啲就係供養過佛噶啦，供養過幾多啊？最低限度供養10萬億佛嘅菩薩眾，佢而家嚟到呢度，所以一聽法華經，深信不疑。嗱，有好多人咧會話法華經，作落去喎，係咪天人寫㗎？天人寫你都冇辦法認得係真咯，可能亂咁作都未定呢。嗱，有人係咁疑問。但係我哋可以將釋迦如來一生嘅行義，由佢嘅捨兜率降王宮，即係開始出家苦行覺悟成佛度眾生，全部都合如佛妙法蓮華經裏邊嘅，全部都合㗎嚇，捨棄嘅大師寫嘅，冇一個小乘人能夠咁樣作師寫嘅。所以呢啲人呢，呢啲大修行人咧，喺呢個五濁惡世已經係修行太長嘅時間，所謂3大阿僧祇劫，先至能夠呈現出能人所不能，1000億個人都做唔到嘅，所有呢個世界嘅人冇一個做得到嘅，釋迦牟尼佛就做晒。所以由佢嘅行為話俾我哋聽，我哋嘅老師本師釋迦牟尼佛，佢一生嘅行義就係妙法蓮華經個記載嘅大菩薩最圓滿嘅表現啊，最圓滿嘅表現啊！所以佛亦都講，所有人聽過妙法蓮華經，將來之世決定成佛。佢話於諸佛所成就大願，因為憫眾生故，生此人間。生此人間兩樣嘢，
行普賢願咯，常隨佛學啊嘛，啱唔啱啊？呢度咪有釋迦如來佛啦，係嘛？跟住助佛轉法輪啦，行順眾生普度眾生啦，喺呢個世間廣行菩薩道而已。好咯，跟住呢，佛就付囑啦。佛對藥王付囑，藥王菩薩佛入滅啦，藥王菩薩入滅未呢？經典冇記載，應該就未入滅。即係話有無數菩薩都守護《法華經》，守護佛法，守護修行人。所以佛就對藥王菩薩講：若果有人問佛，有人問何等眾生於未來世當得作佛？有咩人將來之世一定可以成佛㗎？應時應該要話俾佢聽，應該要開示，為其開示咁解。是諸人等於未來世必得作佛。有一啲人喺將來之世一定成佛。何以故？若善男子善女人於法華經乃至一句受持讀誦解說書寫種種供養經卷，花香瓔珞末香塗香燒香繒蓋藏幡衣服伎樂合掌恭敬，是人一切世間所應瞻奉。佢話有一啲人佢一定會成佛嘅。邊啲人啊？就係喺法華經裏邊受持嘅，乃至一句偈，乃至讀誦，成日念誦一句偈語，或者依法華經裏邊所教嘅法門嚟到修行。我哋遲啲講到嘅披如來衣，入如來室，披如來衣，坐如來座，因為咩嚟嘅呢？咦，佢一明白，我稍後講一下。跟住日日做緊，咁咪受持咯。讀誦成日朗誦話俾人聽，讀誦自己嘅讚歎，朗誦話俾人聽，為人解說，一唔明就話俾人聽點解，教人書寫咁寫靚啲啊，咁寫靚啲啊，咁寫莊嚴啲啊，寫完係點樣表個供養啊，種種供養經卷啊，乃至用一切種種嘅花果啊、油燈啊、莊嚴啊、幡蓋啊、藏幡啊、衣服啊、伎樂啊，去供養呢部法華經。佢話是人啊，呢一個人啊，一切世間就係世間一切所有人都應該要瞻岳高頭望，叫瞻仰即係點解？你覺得佢比你重要，佢比你崇高，於是乎瞻奉係供奉奉養咁解，應該要點啊？作為你嘅指標啊，你學習嘅模範啊，咁解啊！應以如來供養而供養之。你點樣供佛㗎？你供養呢個人得㗎啦。點解？未來佛啊，幾快啊？好快啊！所以《法華經》能夠成就一切如來嘅果實，佢秘密喺邊呢？就係頭先一陣間我所講嘅入如來室、披如來衣、坐如來座裏邊要做緊呢啲嘢啦，廣度一切眾生。因為點解？佢肩擔起唔係一個佛嘅工作，係肩擔起一切如來嘅工作啊！以導引一切眾生，利樂一切眾生為己任啊！所以呢個人啊，應該點啊？你視之如佛啊！當知此人是大菩薩，呢個係大菩薩嘅示現，將會成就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因為哀憫眾生，願生此間。點講呢？紆尊降貴啊！嚟到呢個世間上啊，廣演分別妙法華經啊，能夠去好廣演者，詳細演說咁解，好詳細叫略說，咁就簡單講啦。廣演呢就即係話要好詳細，話俾你聽佢嘅來龍去脈，同二乘嘅分別喺邊，點樣能夠安立喺法華經裏面嘅教法當中呢？分別分開區別妙法華經以及其他法門嘅分別之處，何況盡能受持種種供養呢？如果有啲人真係能夠身體力行兼夾行種種嘅供養，當然喺供養當中，我哋話供養佛法僧以種種花油燈莊嚴物具供養好唔好啊？梗係好啦，但係呢種供養係如來最中意嘅，係咪？我哋喺普賢行願當中係咪法供養最啊？一切供養以法供養最。如果有個修行人以行法華經呢種行法嚟到供養諸佛，係咪最開心啊？所以不離菩提心，不捨菩薩業代眾生苦供養呢個種種嘅供養，如說修行供養，呢啲完全係法供養。
佢話何況盡能受持，兼夾行種種供養者，呢啲仲唔係大成人嘅示現？係咯，好啦。佢話：藥王啊，當知是人自捨清淨業報於我滅度，憫眾生故生於惡世。佢話：藥王啊，你要知啊，世間呢個世間唔應該有呢啲人嘅。呢啲人一出現得就話俾已經好清楚一個信息話俾我哋聽。呢個人係自捨清淨業報，佢本來喺十方淨土裏邊呢已經解脫㗎啦，唔染㗎啦，不入生死，不入三界。喺我滅度之後，因為過往嘅怨，因為同呢個娑婆世界眾生嘅因緣憫念眾生故，生於惡世，故意成願入於惡世，而喺惡世裏邊講演此經。咁點解要喺惡世講演此經啊？唔通惡人識聽咩？惡人聽唔到噶，因為點解啊？因為有無數菩薩成願而嚟啊！佢哋一聽呢個妙法華經就 call 翻醒噶啦，咣就醒咗噶啦，明白咗一樣嘢。哎呀，原來喺末法時期，我哋一陣間會睇到咧，從地涌出品啊！喺末法時期，我哋一般講話原居民惡世眾生多唔多啊？梗係多啦，多如恒河沙啦。乜菩薩多唔多啊？菩薩更多，唔係啊話係真。你睇下地藏經咧，佢話我喺呢個世間度脫難化剛強眾生，十有一二上惡雜在，咁啊十有八九咧冇惡雜在噶咯。嗰啲咩人嚟嘅？菩薩啊嘛。因為佛故意喺佢臨入滅之前講將來之世，法欲滅時，眾生將墮險坑，就能夠刺激到有無量百千萬億恆沙世界嘅菩薩咧，發願生於此世界。佛喺一陣間我哋會講到噶啦，稍後我哋會講到《法華經》，佛話唔使你哋四恆河沙世界裏邊嘅菩薩都發願嚟，佛話唔使啦。點解？我哋呢度好多菩薩。多到幾多呢？咁稍後再揭曉下，好多。但係呢啲菩薩呢，因為累劫恒順眾生呢，佢會忘失㗎。好似佛住世嘅十大弟子五百羅漢，其實過往已經係同佛一齊修行，一齊聽法華經，佢就唔記得晒啦，就拗出家啦，拗解脫。佢哋個福分夠啊，所以能夠隨佛出世。咁咧，佛一成佛咧，佢哋都相繼咧證阿羅漢，呢啲係過往生嘅因果。但係佛喺妙法蓮華經之前，我哋有講過，佢話你哋都忘失咗啦。但係再聽翻法華經咧，一聽就醒啦。所以啊，點解呢啲咁嘅大菩薩要自捨清淨業報入於惡世當中廣演此經呢？因為應一個因緣，呢個因緣就係話喺末法時期將會有無數嘅菩薩成願而嚟，但係忘失咗。若是善男子善女人，我滅度後能攝為一人說法華經，乃至一句。佢話將來之世，我入滅之後，如果有一個人見到有另外一個人，佢靜靜同另外呢個人講靜竊語、竊私語咁解，咬耳仔啊，唔好俾第三者知。喂，另外專人睇緊呢部經，你知唔知部經講乜㗎？啲咩叫妙法蓮華經啊？知唔知咩意思啊？哇，輕輕講一句偈，當知是人則如來是，如來所顯，如來行如來事，何況於大眾中廣為人說。上次咧我哋就講到呢度啦。佢哋要知道，所有呢啲咁嘅示現係如來所使差遣嘅差遣能夠委派佢嚟做緊咩啊？做緊如來嘅工作。何況喺大眾當中廣為人說呢？為大眾去宣説呢部《法華經》嘅精華呢？呢個人係已經係荷擔咗如來說法嘅工作使命咁解。好啦。以下落嚟咧就係新嘅經文啦。佢話：藥王，若有惡人以不善心於一劫中現於佛前常毀罵佛，其罪尚輕。如果有一個人，佛話：藥王啊，藥王菩薩，如果有一個好惡嘅人，咩叫惡人啊？我高你低，我唔識尊重人，我只以自己嘅喜惡做事嘅。我唔邊個都唔俾面嘅，見到人有咩嘢一唔中意呢，就鬧，以不善心
以唔善良、唔正確嘅心，用一劫嘅時間，現於佛前，喺佛嘅面前，用一劫嘅時間，常毀罵佛。你話呢個人會點？有冇諗下呢個果報會點？唔係一日喎，唔係一個月喎，唔係一年喎，係一劫喎，日日咁鬧喎。哇！你話呢個，佢話呢個人嘅罪已經重到不得了啦，係嘛？佢話原來如果另外有一個人，若人以一惡言、一句惡語、一句説話，好惡嘅説話，毀恥，呢個讀個恥字啊，毀恥啊，毀恥啊，恥係代表咩呢？係誣衊咁解，即係話毀謗啦嚇，毀謗。在家出家讀誦法華經者，其罪甚重。相比之下，我只係睇到呢個人讀緊法華經，或者念緊法華經，或者係講緊法華經，或者係研究緊一句法華經嘅一句偈語，我就話佢有乜用啊？鬧佢、辱罵佢，或者毀謗佢。比起一個人用一劫嘅時間喺佛嘅面前鬧佛，原來鬧佛嗰個罪都輕過呢個好多，咁解。咁可想而知點解呢？喂，你咁佛，你鬧佛嗰個罪咪好重咯？係咪？點解會呢一句呢個人講緊法華經，或者研究一句法華經啫？點解咁巴閉啊？係咪啊？大家知唔知個分別喺邊度？分別喺個法度。法係一個功德罪，你鬧呢個功德罪，係你當然有好多即係失大利落、善緣斷盡，或者福分減輕，或者惡業好重咁樣。但係法華經一句法華經呢句法能夠令一切眾生覺悟成佛，你毀罵緊一句法咁解喎，即係呢句説呢個法係令一切眾生一聽就可以成佛㗎咯。你諗下，你令到咁多人因為你一句説話唔信呢個出家或者在家眾，或者對呢個法華經裏邊一句偈語唔重視，或者唔尊敬，甚至乎毀罵，你話呢個果報會幾大？所以法出生三世諸佛故，所以呢個比例，佛陀點解會咁講？你估有冇人喺末法時期唔信佛妙法蓮華經？梗有啦。毀罵有冇？都有喎。所以呢，即係點解叫做難調難服呢？嗱，當然啦，我對佛法有疑問係正確嘅，啱嘅。但係唔應該用不善心，啱唔啱？唔應該用惡嘅心，係嘛？應該點啊？我唔識唔緊要啊！我懷疑，我唔信唔緊要啊！我應該用咩啊？我恭敬嘅心、謙虛嘅心嚟到去探求裏邊嘅原因啊嘛！我哋追求科學嘅現象都應該咁啊！大膽假設，小心求證，可唔可以因為話我唔信，我就輕蔑佢呢？唔應該啊！所以呢，世間嘅人啊，佢唔相信宇宙間有啲咁偉大嘅行為。佢唔相信一個人嘅心量可以包住宇宙虛空，更加唔相信一個人可以成呢個願，能夠遍無量百千萬億劫，一種法能夠度無量眾生成佛。佢唔相信，你唔相信唔緊要啊！你唔好武斷去侮辱佢喎，呢個好危險喎。所以我話我對好多人咧對佛法咧有疑問嗰啲咧，譬如有啲人講話大乘非佛說啊，或者係唔相信大乘嘅觀念啊，唔緊要啊，你咪好恭敬好至誠對住釋迦牟尼佛像啊，或者對住你相信嘅一啲嘅諸佛菩薩嘅聖像前面，將你嘅願望、將你嘅疑問話俾老師聽，老師一定有個時間令你明。但係千萬不要用我哋嘅凡夫嘅短字嚟到去武斷呢啲咁不思議嘅大法啊，同埋唔應該輕視呢啲法啊！咁所以咧喺呢段咧，佛再三對住藥王菩薩講：守護呢部經，維護呢啲法師。仲有
勸發在座嘅人，乃至將來世有機會睇到呢本《法華經》嘅修行人，要知道要重視呢部《法華經》。你唔好理佢咩人講，個乞衣講，個女人講，你唔好理佢咩人講。佢講緊呢部經，你就敬視如佛，好似聽佛説法一樣，啱啦。你一定得大福利啊！唔好取其上啊！藥王其有讀誦《法華經》者，當知是人以佛莊嚴而自莊嚴，則為如來肩所荷擔，其所至方應隨向禮。好啦，佢話藥王，如果有人讀誦《妙法蓮華經》，或者講解《妙法蓮華經》，或者為他人略說《妙法蓮華經》，要知道呢個人你應該要點啊？呢個人個心態點啊？以佛嘅莊嚴而自莊嚴。點解啊？呢個人所說嘅法就係一切如來共所守護嘅大乘法，所以以佛嘅莊嚴嚟到莊嚴自己嘅。呢個人嚴格嚟講咧，有一句説話，我覺得好貼切嘅，叫做心心相印。咁啊，靈山會上係嘛？迦葉尊者從釋迦如來拈花微笑啊，心心相印。呢兩個人嘅心印住，意味着如果有個人以《法華經》嚟到利樂眾生，即係同如來嘅心貼住，則為如來所肩。呢個人啊，如來肩負咗佢所荷擔，拎住佢咁解，不單止護念、守護、加持，其所至方，佢去到邊度咁解？其至方所咁解啦，咁你就會明啲啦。呢啲中國人譯嘅經典呢，嗰啲字嘅問題，即係意思話，無論佢去到邊個地方、邊個住所，應隨向禮，所有人應該要隨順向佢行禮，一心合掌，要好恭敬咁合掌，恭敬、供養、尊重、讚歎、花香、瓔珞、末香、塗香、燒香、繒蓋、藏幡、衣服、肴讚、作諸伎樂、人中上供，你就當有佛有菩薩大法師咁樣去對待，咁樣去尊敬而供養之啊！即係肴讚大家知啦嚇，即係嗰啲靚嘢好食嗰啲啦嚇，燒香、作諸伎樂、唱下歌啊！因為天人咧好中意唱歌㗎嚇，有啲咩事就大排筵席咁唱晒歌、散晒花咁樣啊，燒晒香咁啊，用人中最上嘅供品嚟到供養佢啦。應持天寶，嗱呢個天寶就對天界人講啦。天人啊，你哋應該拎住啲天寶而散之，好似散佛一樣咁散佢。天上寶聚應以奉獻，天上有咩靚嘅珍寶，你奉獻俾佢啦。所以者何？是人歡喜說法。點解啊？因為呢個人好重法，好喜歡說法。雖如聞之，唔覺意坐低聽下，幾好聽喎！呢個人種晒種子，即得究竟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故。因為呢個人已經係代表緊佛喺呢個五濁惡世行緊最稀有之事，為眾生廣說妙法華經啊！所以呢個唔覺意，須臾之間，即係一個好短嘅時間聽下啫，你已經中咗將來究竟一定得咁解，決定性證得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故。如果話有一日有個人行，你唔覺意咁聽佢講嘢，你發咗達，唔係好有錢啫，有錢過李嘉誠啲啫，你話開唔開心？哇，咁犀利係嘛？咁如果有個人啊唔覺意咁啊俾杯水你飲，你飲完之後嗰個俾杯水你嘅人做咗大梵天王，哇，大梵天王啫咁啊！咁唔覺意聽呢個人講妙法華經一句，咦幾好聽喎！你將來就得成佛講，即係佢咁呢個咁一個比例啊！呢個稀唔稀有？太稀有咁解。我哋要明白咧，宣説妙法蓮華經、法華經啊，呢個因緣啊係好難好難。呢段説話咧，亦都係佛對住藥王菩薩講咗，
係唔知大家有冇咁嘅感覺？佢係刺激緊你哋做咩啊？做法師係嘛？啱唔啱啊？有冇睇到啊？睇唔睇到啊？嗱，你聽得多，你想唔想同人講？唔得啩，而家唔得啫。你點知聽日唔得呢？可能一年後得呢？唔知㗎喎。你同我都唔知。但你話你同老師講，老師，我明咗我要4次同人講，你估你幾快得啦？我話你好快，分1個禮拜就搞掂。你識同人講，所以係鼓勵修行人唔單止自受用，要為他人説法，令他受用。係咪有咁嘅作用喺度啊？係咪啊？唔覺意喎，佢講啲利益俾你，等你知道。哎呀，我都同人講咯，我都要成日讀俾人聽咯，係咪啊？係咪利益人啊？其實有咁嘅含義喺度嘅喎。於是佛復告藥王菩薩摩訶薩：我所說經典無量千萬億。佢話我過去所說嘅經典，當然喺呢個五濁惡世就冇無量千萬億，但係喺如來應世絕對唔止無量千萬億，唔知成幾多倍啦嚇。已說今說當說，已說講咗噶啦，今說而家講緊，當說將來會說，將來會說幾多呢？呢個就係不知數。已說幾多呢？不知數。今說就係五濁惡世嘅釋迦牟尼佛所講嘅，已經知道咗噶啦。而於其中，佢話我喺一切世間乃至對住一切眾生所說之法，而於其中喺當中，此法華經最為難信難解。而呢本妙法蓮華經裏邊所講嘅妙法，即係無量義經，最為難信難解，最難令人相信，最難令人解得明嘅。點解？因為我講話，記唔記得我講啊？佛法係世間法，出世法係咪啊？世間法因果，明白因果，三歸依，五戒十善。出世法由住個精神住喺一切世間解脫過嚟，透過苦集滅道37助道品，透過無明滅等無明滅則識滅，識滅明識滅12因緣撲顯現清淨，呢個叫出世法空。如果我個精神喺呢度嘅，就住於識；如果精神喺呢度嘅，我住於空，啱唔啱啊？係有取有捨嘅，有住嘅，叫做二邊。但係一講妙法蓮華經，一講個妙字，一講大乘，一定係將兩種拍埋一種啦。最難嘅嚇，最難啦！咩叫兩種拍埋一種啊？永遠要覺悟，首先要覺悟先喎。但係永遠要大悲。呢個大悲要感性嘅力入於一切世間穢土，過去入晒，現在入晒，將來入晒，冇一個國土冇我現身。做咩啊？普賢十願，禮敬諸佛，稱讚如來，廣修供養，懺悔業障，隨喜功德，請轉法輪，請佛住世，常隨佛樂，恆順眾生苦皆迴向，全部做緊呢樣嘢。過去做緊，現在做緊，將來做緊，虛空界盡，眾生界盡，眾生業盡，眾生煩惱盡。我此大願無有窮盡，念念相續，無有間斷，身語意業無有疲厭。但係如是滅度無量無邊無數眾生，有冇真㗎？實無眾生得滅度者。而呢個法最難解，最難明。菩薩既係當體即空，三輪體空，有冇我？內無能施之我，有冇眾生㗎？外無所度之眾，有冇我說嘅法㗎？亦冇所說之法，咪三輪體空咯。但係我做緊嘅喎，雖然話三輪體空，但係過去我做緊，而家我做緊，將來我做緊，億萬世界我同時做緊，叫做入不思議解脫境界。呢種法難唔難啊？係咪最難解、最難明喎、最難令人相信嘅？所以佛點解話我嘅藥王菩薩啊？我喺一切世間所說嘅法，種種法，以前講過，今日講過，將來所講，冇一個法比呢個法更難解、更難明。嗱，我哋明一啲點解要難解難明，再引翻合翻嗰個大乘法。點解叫做妙？當體即空，無染三世幻象。但係當體即用，慈悲喜捨遍滿虛空嘅，係咪觀世音菩薩嘅心啊？佢嘅心係般若唔染，但係又係大悲心，
千處祈求千處應，苦海常作渡人舟。呢個叫無作妙力，呢個叫金剛三昧，係大乘法嘅結晶嚟嘅，行妙法而成就嘅結晶咁解。所以以呢個法最為稀有。藥王，此經是諸佛秘要之藏。一聽完就知啦。如果我唔舉個三乘教法，你咪睇到秘要之藏4個字咯。點實質嘅含義係點？我哋唔知。但係我哋一睇喺世間有乜嘢法可以同呢個法比？世間嘅法就係講事上，講我嘅見解嘅，啱唔啱？所有世間嘅法不離事上見解，但係如來嘅法係超越一切事上見解，係用悲願穿透宇宙過去現在將來，而照智慧嘅般若係照破過去現在將來一切世間嘅假象，所以冇世間任何一個法可以同呢個法比較，所以此經是諸佛最秘密最重要嘅寶藏咁解，不可分佈，妄授與人。嗱，同樣地，未到時間唔講得。咩叫未到時間呢？就係你對個機啊，對眾生個機啊。譬如我可唔可以對住個增上萬人咁講呢？咁你真係累佢。你話同佢妙法你，哎呀呢個做戲嘅啫喎，佢識唔識講妙法蓮華經啊？唔識㗎佢，亂急無謂嘅啫喎。佢唔知喎，佢取相啊。嗱，後邊咧好多跟住講好多大乘菩薩故意示現一啲你唔信服嘅相俾你睇嘅。原來呢啲係佛嚟嘅咯，呢啲大菩薩嚟嘅，轉身就成佛嘅咯，不得了嘅。所以我哋要明，我哋唔能夠以貌取人，以身份取人，必須要點啊？聽其言，聽佢講緊啲咩嘢，用個心用個法去印，一印得入，佢就係佛，佢代表緊佛㗎，因為佢冇離開釋迦牟尼佛嘅教法，所以咧佢呢度亦都講啦，呢個法好重要好重要嘅法。雖然喺末法時期有好多菩薩或者有好多大乘人會講呢個法，不過佢哋唔會隨便講，未到時間唔講得，不可亂咁去分佈。我哋亦都唔好貪功德，哇！四處同人講妙法華經，因為佢如果大我慢狂妄嘅人呢，不聽為佳。你記住啊，凡係驕傲我執我高你低嘅人，唔同佢講得法華經嘅，同佢講你啱你啱，係啊你啱，要就佢唔好害佢，因為你嚟呢個世間，你嚟呢度你去度眾生，你係利益佢噶嘛，你唔會害佢噶嘛，啱啱？你害佢做咩呢？佢未食得咁重嘅嘢，你就唔好俾咁勁嘅嘢佢嘆啦，係嘛？咁即係俾啲啱佢嘅根基嘅嘢就好啦。佢話不可分佈，唔好隨便分散去講，妄授與人，未知根基你亂咁講。諸佛世尊之所守護，你記住，如果係有根基嘅人，咁乜嘢叫有根基嘅人呢？我而家披露少少先，因為呢個都值得我哋去記一記。乜嘢人可以聽法華經？我哋可以同佢講法華經。恭敬者，佢習慣恭敬人，呢個唔係原居民嚟㗎，因為原居民係人俾人恭敬嘅啫。唔知大家同唔同意啊？即係五濁惡世嘅原居民，佢唔識恭敬人嘅。個乞兒都好啦，行啦，個乞兒都惡過人㗎嘛。咁佢點冇乜都冇啦嘛，佢就佢都係要佢嘅嘢噶嘛，係嘛？總之係唔識恭敬啊，係保護自己，唔恭敬人嘅呢個原居民。但係如果去到邊都恭敬人嗰啲人咧，唔簡單。恭敬心、慈悲心，做咩嘢咧？都覺得係要人哋重要過自己，以他人為主，自己為次要，甚至乎唔理自己嘅咧，呢啲就你點講都得㗎。留意下，主要係呢個心態，有冇尊敬心呢個好重要。同埋咧，唔好俾一啲為一啲尊貴高傲嘅人
係唔聽得嘅。一聽佢本能地咧就會攻擊你嘅，就會本來唔聽就唔出聲，一聽就鬧你話你，咁就害佢噶啦嚇。好啦，佢話咧，佢話諸佛世尊之所守護，從昔以嚟未曾顯説。佢話喺好多佛國土都好啦，好多佛國土乃至我哋好熟嘅極樂國土。極樂國土咧，我哋睇好多佛說阿彌陀經好，觀無量壽佛經好，大阿彌陀經好，裏邊都係講九品蓮花或者以下嘅現象。咁所有都係安立眾生喺嗰度啊，做咩啊？冇苦咯，無有眾苦但受諸樂啊嘛，係嘛？思至斯是食來，點解？佢全部莫想，佢化現咁樣個世界，你全部係諗出嚟嘅嘢，一諗就到，一諗就滿足，一諗就滿足，一諗就滿足。咁你嘅冇幾耐，你個心由煩亂咧慢慢靜定，然後下品下生，下品中生，下品上生，中品下生，中品中生，中品上生，上品下生，上品中生，上品上生就花開見佛。喺呢個過程當中都係學緊二乘法啫喎。咩五陰五根五力七菩提分八正道分係嘛？啊呢個37助道品裏邊啊，冇講大乘法嘅。佢乜嘢時候先講大乘法？花開見佛。咁我問你，未花開未見佛嗰啲人聽唔聽到呢啲大乘法呢？嚴格嚟講聽唔到。所以意思就係話，此經係諸佛秘要之藏，唔好隨便話俾人聽。二乘人你話俾人聽個二乘係高傲嘅咧，你去累咗佢噶啦。佢話諸佛從昔以嚟未曾公開好顯，即係廣演嚟到呢部經，廣説呢部經。此經典者，如來現在猶多怨嫉，放滅道口。咁大家明點解啦？如來在世有冇人誹謗如來啊？有好多係嘛？咁你話何況而家呢？係嘛？咁即係咁。如果你真係以《法華經》修行，以大乘法修行，有人窒到你，我又問正唔正常咧？唔窒到你唔係好正常喎。咁我點啊？我哋又唔會，我哋當然唔會隨起人哋窒到啦。但係我哋知道咧，我哋唔可以煩惱，啱唔啱啊？正常嘅。咁我哋要點啊？我哋要想辦法，要令窒到嘅人。即係唔好刺激佢窒到，要點樣去安撫佢哋？我哋點？佢哋即係有時咧，佛住世都係咁樣嘅。5000比丘退席，佢又唔留，又唔呵斥，走啦。但係對住一班留低嘅人講，呢啲人不聽為戒，增上慢比丘唔聽得嘅呢啲法。佢話：如來點解會為在戶嘅人廣説法華經？係因為在戶嘅人所有都係大乘根基，佛先至講。未係大乘根基嘅人，我哋應唔應該去讚呢個法華經喺佢面前？唔應該。你話咁好嘅嘢，佢聽完就一聽下就成佛喎，咁就係咁好。佢一聽就成佛咧，佢一唔尊敬咧，嗰個後果好堪疑噶嘛，係嘛？咁我哋點解要做啲咁危險嘅嘢咧？係嘛？唔好，喂，唔係話唔利益佢，係唔係呢個時候個 timing 嘅問題，個 timing 問題啊！你等佢堅固啲嗰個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嘅心願咧，先同佢講無量義經，先同佢講妙法華經。藥王當知如來滅後，如果如來將來入滅之後，其能書寫啦，持即係受持，讀誦。供養為他人說者，如來則為以衣覆之。如來用衫保護住佢，即係話佢披緊佛嘅衣咁解。又為他方現在諸佛之所護念，唔係淨係釋迦佛，係一切如來喺佢嘅舉心動念維護佢。大家有冇諗下點樣可以得到十方諸佛嘅護念？呢個亦都係我喺哈佛大學個講題嘅內容嚟嘅。如來嘅智慧、如來嘅精神、如來嘅知覺，猶如虛空寂靜。你而家見到我、聽到我，呢個叫做知。
有感覺，中意唔中意呢個叫覺。其實呢種知覺嘅呢種嘅本能咧，係你不嬲有嘅。不過今世你叫做咩名？你嘅知覺就認定我係，譬如我係甘國衛，呢個係霍師兄，霍師兄我係霍師兄，你係甘國衛。咁呢個知覺就執咗呢個念頭、呢個軀體、呢個我見，俾眼前嘅景物產生嘅喜惡，就決定咗我哋嘅思維，啱唔啱啊？嗱，呢個係思維同個知覺，你嘅思維係喺你嘅知覺而衍生出嚟嘅，啱唔啱？咁我問你，你過去未叫阿霍師兄之前，上一世叫做大梵天王，你咁講啊？咁啊，大梵天王有冇知覺嘅咧？有啊嚇。咁啊，大梵天王之前咧唔好啊，原來喺做個豬，做個狗。咁啊，豬同狗有冇知覺咧？有。但係呢個知覺係當咗嗰隻豬嗰隻狗係佢咁解啫嘛。咁啊，當咗大梵天王係你咁解啫。係當咗而家霍師兄係你。咁下世你有好多個喎。咁其實我哋凡夫嘅知覺咧，就俾念呢個軀體嘅自我嘅意識形態控制晒嘅，所以要放下過去、現在、將來嘅一切妄執，放下，咁就顯現宇宙虛空不生不滅嘅知覺。如來喺菩提樹下就顯現呢種知覺，所以正遍知虛空一切真相。所以如來嘅知覺遍滿虛空，佢發覺到一樣嘢：奇哉奇哉，大地眾生皆具如來智慧德相。所有眾生原來都有嘅呢種知覺，唔使學嘅喎。咁點解顯現唔到啊？因為佢執住呢個咯，執住呢個，執住呢個，咁咪別成生死咁解啫嘛。咁若離妄想執着，則無師自然智就同時俱現嘅咯。哎呀，只要我令到佢哋唔執自己，唔執自己，唔執自己，咁大家都唔執嘅時候咧，原來個知覺係一體嘅。呢個叫名為毗盧聖海啊。所以喺《妙法蓮華經》，我成日舉一個例，第18分段。佛問須菩提：須菩提啊，恒河沙世界多唔多啊？多。每一沙係一條恒河，每一條恒河加埋所有沙粒數目嘅諸佛世界裏邊嘅眾生諗緊乜，如來都知。咁我問啦，釋迦佛知，咁阿彌陀佛知唔知咧？咁十方諸佛咧都知。點解啊？因為十方諸佛個樣係諸佛啫，但個心地係咪宇宙虛空啊？咁一個如來護念我，係咪即係十方如來都護念我？你明個原理嚇？嗱，知道個原理先。佢話：則為如來以衣覆之，揾個佛袍啊，包圍住佢，保護住佢。佢代表緊佛咁解。又為他方現在諸佛之所護念，護念咧不得了喎！你諗緊乜，你都唔知嘅喎。佢一路同你提緊你喎，噠咁樣喎。所以是人有大信力。佢好相信真理嘅喎，佢對真理嗰種敏感度咧，一信實信唔動搖嘅大信力。志願力，哇！嗰啲志向好猛啊！諸善根力，種種善根有齊晒喺度嘅。當知是人與如來共宿，佢同如來一齊生活嘅，即係共宿，即係一齊瞓啦，一齊住啦，一齊生活。則為如來手摩其頂，如來係加持緊，令佢成就。所以咧呢個咧，所以法師品裏邊當中咧，佢係釋迦如來對住藥王菩薩咧，讚歎將來喺呢個世間廣説妙法華經嘅修行人，亦都鼓勵所有發大誠心行菩薩道依妙法蓮華經修行嘅人，應當要荷擔呢種工作，係嘛？你又為其他人説咯，咁你就又係如來手摩其頭咯。又話如來以衣覆之咯，一樣啊嘛，佢唔係淨係錫一個噶嘛，係嘛？邊個講到邊錫邊個噶啦，係咪咁解啊？所以我哋要明佛經咧，佢係有種指導作用，佢唔係一個理論啊，我哋明白咁簡單，唔係啊，佢係有個付囑，係令我哋生一個修行上、責任上，同埋要肩擔起如來付託嘅工作去做嘢嘅。呢段法師品咧，就係鼓勵所有聽到妙法華經嘅人咧，都應該要荷擔如來家業。對於所有大乘根基嘅你嘅眷屬們，都應該以妙法蓮華經安立佢，同時期鼓勵佢好似你咁做啊，利益更多人。藥王在處處若説若讀若誦，佢話任何地方喺邊笪地方都好啦，若説。佢講，去讀
去誦背誦啊，一個讀一個就一個背。若書寫，若經卷所在之處啊，有呢本經卷，皆應起七寶塔。七寶即係你用種種嘅珍寶起個塔，都冇分大小嘅嚇，你中意咯，係嘛？即係點解起塔？大家知唔知啊？塔嘅作用喺邊度？大家知唔知啊？原來咧喺印度古印度咧，塔咧就係裝骨灰嘅。塔個作用其實就係話要紀念呢呢個聖者或者修行人佢一生嘅精華、一生嘅精神咁解，就叫做舍利啦，叫做結晶。其實我哋而家一般人嚟講就話啲舍利嗰啲神變啊咁喺佛經記載咧，佢唔係追逐神變嘅。舍利佢係有一種我哋叫結晶，係呢個修行人一生嘅精華所在。啊，舉個例，骨灰咁骨灰，牛有牛嘅灰，人有人嘅灰，動物有動物嘅灰，有乜咁值錢啫？其實冇乜值錢。但係如果我話孫中山先生嘅骨灰喎，咁值幾多錢咧？咁點樣值法咧？咁其實佢唔係用值錢嚟到形容，係在乎佢呢個骨灰係代表咗孫中山先生佢一生人嘅精華，佢嘅精神咁解係嘛？我哋禮敬唔係禮敬嗰啲骨灰咁簡單，我禮敬佢嘅精神啊嘛，啱唔啱啊？咁即係話我哋禮敬佛嘅舍利，就唔係禮敬佛嗰啲骨嗰啲功德有幾多啊，拜下佢又有幾多嚟啊？唔係呢個觀念，係我哋個老師嘅精神啊，佢個遺物啊，佢着嗰件衫都代表佢精神啦，係咪？佢坐過嗰條草啊，都係個精神嚟噶嘛。所以其實係一種咁嘅表法，我哋要學習佢嘅精神，要將佢精神發揚光大，啱唔啱啊？係呢種心態。咁《妙法華經》係咪一切諸佛嘅精華？呢個結集埋嚟嘅呢種法門，就令一切眾生同證究竟成佛喎，係咪啊？咁啊呢個法律幾犀利啊！係一切如來嘅舍利喎，啱唔啱咁㗎？都得嘅喎，所以應起七寶塔。嗱，你明點解要起塔？咁無端白事起個塔做咩咧？咁，哎呀，原來佢代表咗一切如來嘅精神結晶嚟嘅，説法嘅結晶，最終嘅目的就係呢個法。因為一切眾一聽呢個法，一定成佛嘅，成佛法花嘛。冇聽完《法華經》，如果生恭敬啊、禮拜嘅人唔成佛，冇嘅，一定成佛㗎。極令高廣嚴飾，所以七寶塔咧，咩珍珠啊、硨磲啊、赤珠啊、瑪瑙啊、黃金啊，咁總之唔同時期嘅七寶有唔同嘅表法㗎。總之認為世間最稀有嘅寶物嚟到做一個塔，咁有啲可以做細嘅，有啲仲大嘅，有啲仲好大啦嘅嚇，睇量力而為咯。啊，一個唔夠力咪兩個，兩個唔夠力就10個，10個唔夠力100個咁即係。做塔嘅功德呢，其實係在乎建塔者嗰種重法嘅精神。如果佢話我起個塔保佑我發達呢，咁即係唔係重法，係重發達啫，係咪？係咪先？我希望長壽啦，咁啊佢即係唔係重法，係重長壽。但係如果呢個人話我重法啊，我起呢個塔希望守護，希望如來個法久住於世，啊咁就不得了啦！嗱，咁就如法起塔啦。OK。佢極令高廣嚴飾，不須復安舍利。佢唔使擠真正擠嗰啲灰啊，或者係嗰啲遺物嗰啲骨啊嗰啲咁樣嘅。所以者何？點解啊？始終要有如來全身，全身啊！即係呢個《法華經》就係如來嘅身嚟咁解。已經有如來全身，唔係舍利啊，係全身啊，即係有佛喺度咁解。此塔應以一切花香瓔珞珍蓋藏幡伎樂歌頌供養恭敬尊重讚歎。嗱，呢啲我唔詳細解啊，大家明㗎啦。用一切世間都認為最好嘅嘢攞嚟供養㗎啦。咁有冇分嘅？冇分嘅。一處鄉村一處例，有啲冇藏幡咪寫紙上啦，唔識寫紙嘅咪畫畫咯，都得㗎。總言之，你嘅心用種種恭敬，唔同嘅鄉族。唔同嘅地方嘅禮儀，就用唔同嘅尊敬嘅方法去莊嚴呢個塔。若有人得見此塔，有人見到呢個塔，禮拜供養，當知是人是等。有人見到呢個塔。
好恩重心，好合掌恭敬，哎呀，禮拜供養，呢個人係咩人嚟㗎？就快成佛之人咁解，皆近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所以亦都講翻少少，好似題外話，釋迦佛喺呢個五濁惡世堪為難行稀有，因為無量諸佛都取喺淨土作佛，所以能夠得生淨土者，不可以少善根福德因緣得生諸佛國土。去得嗰度，全部都係有善根，或者有願力，或者禮佛，或者像佛嘅加持力。但係只有呢個五濁惡世，難調難服難化剛強，根本冇可能有佛嘅。釋迦如來以大誓願力500大誓願入於呢個惡世，如火中生蓮。我成日講喺煉鋼廠裏面生到蓮花出嚟，啲火中生蓮幾稀有，而能夠追隨釋迦如來喺呢個五濁惡世行菩薩道嘅，你話咩人嚟㗎？呢啲一定係勇猛無比嘅大菩薩啦，啱唔啱啊？所以呢個地方亦係無數大乘勇猛菩薩嘅精練道場啊！一入呢個地方，勝於喺嚴淨佛土喺呢個地方修行一日，勝於喺嚴淨佛土修行10劫8劫㗎。因為10劫8劫都係咁清靜咁舒服，喺呢個五濁惡世一日啫，就已經成就超越晒佢㗎啦。所以呢，喺呢個五濁惡世，點解同時期亦係無數大乘菩薩摩訶薩可以疾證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嘅修行道場呢？因為呢個地方係難調難服難化剛強嘅眾生嘅聚集居、聚集地嚟嘅啊！咁亦都點解知道？哇！我點解要為人説啊？又要揀人説啊？跟住又要起塔，起塔個作用係乜嘢呢？而家明啦，守護令正法久住，令繞塔嘅人、供塔嘅人皆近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係咪度眾生嘅表現啊？咁當然啦，能夠有因緣嘅為眾生説法，梗係佢要有大福德先得啦。但係連做塔嘅人都唔喺度啦，但係個塔喺度。咁啊，100年後、500年後、1000年後、2000年後，咁就都度緊好多人嘅喎。啊，大家明我嗬？嗱，其實即係有咁嘅含義嚇。藥王多有人，佢話有好多人咁解嚇，在家出家行菩薩道，曾經發過心，無論在家行菩薩道、出家行菩薩道，若不能得見聞讀誦書寫受持供養是法華經者，當知是人未善行菩薩道。佢話有好多人雖然喺世間在家出家已經發心行菩薩道，但係從來未了解過、認清、見過、聞聽聞、讀過、朗誦過、書寫過、受持過、供養過呢個妙法蓮華經咧。因為呢個人未能夠盡善盡美地行菩薩道，有缺漏咁解。咁呢個缺漏係咩呢？其實最大嘅原因，我睇妙法蓮華經，最大嘅原因就係個驕傲，就係個高傲，就係個尊重，唔識尊重，唔識尊重法。我高你低，呢個係最令人退墮嘅，修行人最忌嘅。所以點解如來要行乞？冇一個如來行乞嘅宇宙間，你留意下，係得釋迦佛行乞嘅。點解？令佢個弟子折服我萬故啊！咁你話我哋呢個五濁惡世嗰啲人嗰啲病喺邊度？貢高我慢啊！所謂貪嗔痴，跟住就咩啊？係咪慢啊？慢行先噶啦嘛，貪嗔痴就慢啦。你諗下，疑就狐疑啊，我唔信啊嘛，係嘛？見到自己我執見解咧，個慢啊就係阻礙我哋成就一切法。高傲咪滿咯，滿咪斟，即係杯水斟到滿，你倒唔到你入，倒唔入噶啦嘛，係咪啊？一樣。所以咧，未善行菩薩道者個原因喺邊度咧？自視過高，不肯信受，輕蔑眾生。
以貌取人，以相取法。唔知大家同唔同意？五濁惡世，邊個包裝得靚，佢就好容易接受眾生，啱唔啱啊？邊個名氣大，係咪好容易接受眾生啊？冇乜名氣嘅，冇人睬佢，會唔會呢？係啊，我哋睇到噶嘛。咁但係行妙法蓮華經嘅人，啱啱要調轉。點解唔？雖然佢係發個大誠心，佢係想行菩薩道，點解不聽不知不聞不受持不讀不誦不書不寫不供養妙法蓮華經？係咩原因呢？有缺漏，未能夠完善，未完善行到妙法蓮華經。若有得聞是經典者，如果真係能夠聽聞呢部經，佢改緊㗎啦，乃能先行菩薩之道。聽到呢部經嘅人，能夠明白，能夠知道。舉個例，我頭先問你，你知唔知有世間法、出世法、有世出世間法？你一話知，其實你已經明。近呢個妙法蓮華經知，你仲能夠用恭敬嘅。雖然示現種種嘅身上，但係種種身上當中常行恭敬嘅，嗱不得了啦！你就先能行菩薩之道啦。其有眾生求佛道者，若見若聞是法華經，聞已信解受持，當知是人得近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佢話如果有眾生真係要發心行菩薩道，求佛嘅境界，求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求度一切眾生。若果你真係聽聞見聞呢部法華經，聞已聽聞，相信信，解明解明，能唔能夠引入嘗試？哎呦，我感覺到大家都好似已經做緊啊，好開心！當知是人，恭喜下先，恭喜大家嚇，得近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近啊！因為只要你明白妙法蓮華經，佢係菩薩安住空寂之體，行順如幻嘅眾生，作出種種如幻相應嘅救度嘅話呢，即係合金剛經所講，離一切相，行一切善法啦，係嘛？皆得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合嘅喎，所有大乘經全部合嘅。藥王，譬如有人渴佛須水，佢話好似有個人啊，藥王菩薩有個人，佢渴到不得了，佢好需要水，於彼高原穿鑿求之。如果喺高原之地啊，鑿個地啊，諗住咧希望揾水，又見乾土，見到啲土咧仲係乾爭爭，打到1米2米3米都乾爭爭嘅，咁你個井都唔使倒啦，係嘛？知水尚遠，施功不易，施功不易啫。但係佢一路做落去，調翻轉啦，不易即係不停咁解。轉見濕土，佢話佢見到乾爭爭咧，就即係冇啦。但係佢一路打落去，一路計落去，轉見濕土。當佢慢慢見到有濕嘅土咧，遂漸至泥，冇幾耐咧，唔係濕土咯，見到啲泥漿咯，即係啲水多過沙啦，係嘛？啊！其心決定，知水必近，佢就知道，咦，就快有水啦！即係呢個咁嘅舉例，即係掘井嘅人見到乾土咧，即係未到；見到濕土咧，即係話俾你聽，快啦，係嘛？即係我哋拍戲以前有一句説話，喂，幾時搞掂啊？快啦快啦，細路睇頭啊！快啦快啦快啦咁，即係一見到濕土咧，即係就快有水飲啦！你一聞法華經咧，就快成佛啦！咁解啊！好啦，菩薩亦復如是。若未聞未解未能收集是法華經者，當知是人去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尚遠。如果未能夠聽到接受行持妙法蓮華經嘅義理者，要知道呢個人距離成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仲有好遠好遠嘅路程。若得聞解思維收集，如果得聽到妙法蓮華經無量義經解明，哎呀，我知原來咁解嘅。思維一路慢慢細心去嗒啊，思維當中嘅感覺啊、義理啊，
然後收集，嘗試體會我過去係假，而家係假，將來都係假。但係過去嘅假，現在嘅假，過去個假我係被動嘅，我喐唔到，控制唔到。但係而家我開始知假，咁將來個假呢，我係可以創造，因為我可以願去發現一切假。我呢個假呢，將來個假就可以度一切眾生。因為以往我係俾業力冇不由自主咁樣輪轉六道啊嘛，係嘛？而家我係用願力去推動我將來啊嘛，我願力一推動將來，我願力就可以改變將來噶咯，成所作智噶咯。但係三世真係假㗎？假㗎，但係假啫。我呢個假嘅，我可以度一切執假當真嘅眾生，咁就唔同啦。嗱，呢個就菩薩嘅行法。但如是滅度無量無邊無數眾生，我知唔知係咪呢啲眾生真係假嘅？幻化，虛空本寂然故，一切相一切嘅現象皆屬幻化。我已經安住究竟涅槃，一念能夠入三世，三世能夠攝一念，當體即用，當體即空啊！呢、這個就係、是、法華經裏邊嘅不思議解脫嘅境地啦。身體好似蓮藕咁入於一切穢土、一切世間，精神好似蓮花咁無染一切幻化。般若慈悲一身具足啊！好啦，所以者何？一切菩薩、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皆屬此經。即係所有大乘法都係呢部經所衍生出嚟嘅。係咪即係我舉翻個例？色空圓融就係妙法。係咪一切阿耨多羅、一切菩薩都係色空圓融幻化出嚟㗎？嗱，如果我唔講色空同埋色空圓融呢，大家對呢句説話呢可能消化得冇咁深。但係我用呢個舉例呢，你就會明咯。嗱，色世間法，空出世法，所有學嘅人不離係一係就住喺世間法，一係就住喺出世間法，一係就住喺世出世間法，冇噶啦。三種法門就講晒佛法噶啦，冇噶啦。咁呢種法門啊嘛，屬於色空圓融。妙法蓮花就係色空圓融，所以一切菩薩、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皆屬此經咁解。此經開方便門，是真實相，是法華經藏。佢呢部經係咩啊？開出方便之門，引領一切未發大乘者發大乘心，初發大乘者安立大乘道，已發大乘者好快成就一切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係咪咩？方便門啊！展示最真實嘅相狀，是真實相，是法華經藏，係妙法蓮華經嘅寶藏咁解。所有嘅如來佛國土一講妙法蓮華經，其實講緊咩啊？色空圓融法，就係呢兩樣嘢啦。所有大乘菩薩累劫十信十住十行十迴向十地，就係學緊將呢兩樣嘢夾埋一齊嘅啫。唔可以淨係空，唔可以淨係色。係同時空同時色，就係學習呢樣嘢嘅啫。如果兩樣嘢都能夠 merge 到咧，磨合到一體二用嘅話咧，咁就已經顯現《法華經》嘅寶藏。深固幽遠，深到咧遍一切，穩固到唔喐。幽常寂，但係有用。遠無不周遍咁解。嗱，佢呢啲我哋中國人嘅譯經咧，譯咗呢四樣嘢，意思就係話呢個法邊度冇噶，度度都有。幾時一印就幾時顯現，隱蔽你睇唔到。遠到點啊？遠到一切世間都遍覆住，咁解。永遠喺度，固唔固啊？好牢固，深難解難明，無人能度。道德嗰啲唔係人，道德嗰啲就係佛，啱唔啱啊？有人咪生死咯。只有佛，我哋嘅知覺遍滿虛空，本然清淨，但係具足一一嘅功德莊嚴。今佛教化成就菩薩而為開示。如來係因為要教化一切菩薩，令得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故，所以就為佢哋開示、開演、展示，即係
演化出嚟，跟住指條路你行，嗱咁行啱啦，係咪好清楚啊？有晒法門㗎，冇佛説法，我哋喺生死道路當中，咪日日俾環境帶住咯，日日俾自己嘅妄想帶住咯，日日俾自己嘅愛欲喜惡帶住咯，啱唔啱都唔知，所以輪轉生死。但係佛叫我哋明因果、知方向，安立到方向先離苦得樂，跟住叫我哋親近善知識，明一切如幻，得解脫，顯現翻不生不滅嘅知覺。但係你顯現咗啫喎，一切眾生未顯現喎，你嘅眷屬仲落於墮於一切世間塵勞喎，所以學十方如來呢種大悲力，入於一切世間，荷擔如來嘅家業，咁你咪成佛咯。你都荷擔如來嘅家業，你點會唔成佛呢？啱唔啱？都係事上嘅顯現嚟噶嘛，喺個色像塵勞當中有因有果噶嘛，顯現噶嘛，所以要明白如來於三乘法當中咧自在圓滿啦。所以裏邊所講嘅深到不得了。藥王若有菩薩聞是法華經，調翻轉啦，有啲菩薩一聽法華經，驚疑怖畏，當知是為新發意菩薩。有冇人聽法華經會驚疑？有冇人聽無量義經會怖畏？嗱，咩叫新發意菩薩呢？菩薩譯名 Bodhisattva 菩提薩多，佢有兩個含義。第一個含義就係自己覺悟，覺悟他人。有啲係自己未覺悟都想去覺悟他人嘅，有冇？有啊！嗱，呢啲叫新發意，明唔明啊？我未覺悟嘅，但係我都想去覺悟人喎，叫新發意。但係覺悟咗嗰啲菩薩叫咩啊？一係叫阿羅漢，一係叫辟支佛。嗰啲已經所以地藏菩薩已在聲聞辟支佛地，係咪啊？覺悟咗噶啦。咁個光目女有婆羅門女，嗰啲應化嚟嘅啫，演員嚟嘅。佢實質上嗰個唔係佢色身，嗰個應化身嚟嘅，係用願力去應化。佢應化嘅作用係發同一個願，我先度一切罪苦眾生，使令成佛，我然後方取正覺，生生世世都發呢個願咁解嘅啫，幻化身咁解嘅。但係佢真係嘅色身係安住聲聞辟支佛地，喺佛經記載，地藏菩薩係入定度眾生。一入定，初日訓現恒河沙生命布施，地藏菩薩；中日訓現恒河沙生命布施，後日訓現恒河沙生命布施。佛經係咁記載嘅。菩薩係以定中現無邊身啊，入於一切世間，示現一切身形，廣度眾生啊！好啦，講翻啦，無呢個新發意菩薩，意味着就係我覺得大乘菩薩好，但係我執境當真，我有煩惱啊，我唔可以證空啊，所以佢對於一切嘅大乘法呢，哇，無量劫以嚟，哇，點樣離一切相，點樣度一切眾生，離一切相就識啫，我點度一切眾生？佢搞唔掂啊！嗱，我哋講一樣嘢，色係世間有，空係解看破一切世間有嘅無常，精神唔隨順唔染，顯現清淨自在，叫做定空。喺呢個過程當中，需要一個好長嘅時間淨化，所以喺無數嘅諸佛教化當中，呢啲眾生要禮無量數佛，嚟恭敬承事無數如來淨化業力，佢先至證到嘅。所以要明白，能夠無染四相，不於一佛、二佛、三四五佛種諸善根，要於無量佛所種諸善根先至得嘅。所以禮敬供養諸佛係一切菩薩修行嘅第一種要訣。所以普賢菩薩教我哋禮敬諸佛、廣修供養就係咁解。好啦，呢度所講嘅新發意菩薩出現緊嘅問題係咩呢？既然空寂，我點去喺空寂裏面度眾生？空寂即係冇啦，咁你點會再要度眾生？佢把持唔到啊！好似我哋凡夫講，凡夫係咪啊？諸惡莫作，眾善奉行啊！要執善嘅喎。嗱，呢個咁嘅惡唔做得，呢個咁嘅善要做得。於是乎你生天或者得生善處。但係出家人嚟講話，善與惡放下啦。喂，咁到底我放下定諸惡莫作，眾善奉行啊？嗱，如果對小學生嚟講，一定係執住；但係對中學生嚟講，要放低嘅。
一個係理性嘅執持，一個係靈性嘅解脫。一做到中學生咧，佢已經明白我已經斷絕晒呢個惡業嘅牽纏，所以就顯現到清淨。但係善與惡咧同屬幻化，佢唔染，唔染啫喎，點可以大乘菩薩喺唔染當中能夠入於一切過去現在將來廣度眾生？佢把持唔到，一把持唔到就驚慌怖畏。咁如果你話一切相都係假嘅，咁我如果呢個身體咧，咁呢個地球咧，咁你將來嘅世界咧又係假，好驚嘅喎。所以有怖畏，有驚有怖。睇《金剛經》有一種人就好驚好怖，有兩種人就不驚不怖。會驚會怖嗰啲係二乘人，因為我已經證到空啦。你話未得㗎，原來仲要度一切眾生啊！跟住你驚唔驚啊？我點度一切眾生啊？過去要度一切眾生，現在我要度一切眾生，將來我要度一切眾生啊！我點度啊？我冇咗噶咯喎！一個小乘人個心空直到卜冇晒，但係大乘人點啊？要將冇晒嘅心合翻一念，對住一切境，過去發億萬恒河沙願，現在發億萬恒河沙願，將來要發億萬恒河沙願。佢個心要遍滿過去、現在、將來，包晒大去。佢嘅願力要遍滿，道生要遍滿，但係同時唔染喎。咁呢個二乘人點把持啊？佢把持唔到啊，所以就驚怖。咁睇《金剛經》有兩種人唔驚嘅咧，就係第一就係大乘菩薩，驚唔驚啊？唔驚啊，知一切假。凡夫都唔驚嘅，因為唔知佢點解啊嘛。係咪？我都唔知。我問你，你讀《金剛經》咁耐，你驚過未啊？冇驚，讀《金剛經》都驚，有冇搞錯？我讀《地藏經》驚我都啫嘛，《金剛經》有冇驚啊？係咪啊？因為佢唔識啊嘛，係嘛？唔識咪唔驚咯。呢度所講咧，新發意菩薩呢種驚慌啊，係咩啊？因為佢着相啊。新發意菩薩係咪證阿未證阿耨多羅？未證呢個四果嘅，未證般若嘅嚇。一證般若咧，叫做不退轉菩薩，即係第六地以上菩薩噶啦。若聲聞人聞是經，驚疑怖畏，點解啊？增上慢者，因為仲有個我高，眾生低呢種心態，又增上慢，又驚疑，又怖畏。仲要行咁遠啊！哇，仲要度咁多眾生啊！哇，關我咩事啊？佢始終有種驚畏。藥王，若有善男子善女人，如來滅後，欲為四眾說是法華經者，云何應說？嗱，有啲標準喎嚇。頭先我咪透露咗少少啦嚇。佢話：藥王啊，藥王菩薩，如果有善男子善女人見到增上慢嘅人，適唔適宜同佢講《法華經》啊？唔適宜啊，咪同佢講解脫咯，係嘛？佢拗解脫，咪同佢講解脫咯。OK， 如果要欲為四眾說是《法華經》者，乜嘢情況底下應該要講呢？是善男子善女人，對方啊，即係聽經嘅人已經長養咗有三種嘅條件：入如來室，着如來衣，坐如來座。說經嘅說法嘅人要有呢三種，要令到聽經嘅人要成就呢三種現象，係咩嚟嘅呢？咁以乃應為四眾廣說斯經。見到有眾生長養有呢三種特性，入如來室，入到如來嘅屋裏邊，着住如來件衫，坐住如來嘅座位，咁就要同佢記得同佢講《法華經》咯。係點解呢？咁如來室者，嗱，標準啦嚇，一切眾生中大慈悲心事。如果呢個人只係拗於二乘解脫，有好多人解《金剛經》，空空空，無相無我無人無眾生無壽者，不住一切相，但係唔肯度一切眾生嘅，入咗如來室未呢？未喎。留意下，好多人解《金剛經》真係解到空就算，
咁一個阿羅漢都已經空啦，咁使乜學《金剛經》咧？係咪？所以我哋一定要明，一定係入如來嘅大悲室。所以《金剛經》點講啊？諸菩薩摩訶薩應如是降伏其心，所有一切眾生之類，卵胎濕化有色無色，有想無想，非有想非無想，我皆令入無餘涅槃而滅度之。我要全部到晒嘅成佛。請問入咗如來室未？入晒如來室啦，不度眾生行先咁，度一切眾生。但係如是滅度無量無邊無數眾生，實無眾生得滅度者，就坐如來座咯，係嘛？入如來室者，就即係話於一切大眾、一切眾生中大慈悲心者，如來依者，柔和忍辱依，柔和忍辱心咁解。坐如來者，一切法空是啊！一切法空係咪實無眾生得滅度者啊？好啦，中間加多一句，披如來衣，如來衣者係柔和，會唔會同你鬥爭啊？會唔會同你決一死戰咁？爭一日長短，我強你弱咁會唔會？唔會。你話你強，你強，你強，你強。你話你好，你好，你好，你好。你話我錯，我錯，我錯。柔和忍辱。點解？我嚟度你啊嘛，我利益你，我唔係同你爭鬥啊嘛，啱唔啱啊？菩薩嚟呢個世間做咩啊？度眾生啊嘛，唔係收信徒喎，係嘛？唔係立僆仔喎。我哋要明一樣嘢，我哋係收信，我哋係要引導記住一樣嘢。菩薩度眾生同收信徒，大家有咩分別？知唔知啊？收信徒就樹立勢力啊嘛，係嘛？度眾生就係我嚟係教你個方法啊嘛。你一學咗個方法，搞掂啦。佢睇住你成佛，哎呀好開心，係嘛？佢哋做教育工作啊嘛，令所有眾生全部成佛係菩薩嘅工作嚟噶嘛。佢唔係話我永遠就高過你，我做你阿 Sir，我做你老師，我做你師傅，係咪咁樣嘅心啊？唔係啊！你睇觀世音菩薩對住我哋咪係咯？係咪喺菩薩眼中永遠我哋要成佛先過佢啊？係咪啊？係咪教我哋成佛啊？所以喺佢個眼中，我哋全部未來佛嚟噶嘛？呢咪大菩薩都仲唔係妙法花經嘅表表者典型嚟噶啦？係咪先啦？所以我哋要明具足三種條件嘅人，一定要為佢宣說法花經。首先，佢修行嘅出發點係為所有眾生嘅利益嘅，入如來室，慈悲心，披柔和忍辱衣，逆來順受，唔起煩惱，恆順眾生，對一切眾生，對佢嘅不敬唔嬲啊，包容啊，法空座，坐如來座，一切法皆空，有冇我噶？有冇人噶？有冇眾生噶？有冇一切法噶？法空座即係入於安住聲聞辟支佛嘅知覺咯，已經。哇！呢啲就係菩薩嘅樣啦嘛，係咪先啊？話俾我哋聽，佢話咧安住時中，然後以不懈怠心說法者，安住呢種心，為諸菩薩及四眾廣說是法華經，如法宣說。說法嘅人安住呢三種心地，入如來室，穿如來衣，坐如來座。將來我就希望有朝一日坐翻喺座位聽你哋說嚇，好嘛？好啊！哇，咁啊犀利啦！咁咧咁樣咧就真係能夠令一切眾生受用法華經，能夠令一切眾生疾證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藥王，我於餘國顯化人，為其集聽法眾，亦顯化比丘、比丘尼、優婆塞、優婆夷，聽其說法。是諸化人受法信聞法信受，隨順不逆。好，解到呢度。佢藥王菩薩啊，我喺呢個世間見釋迦牟尼佛，我喺其他嘅國土，我常常顯化。呢個顯化係自己嘅願顯化又有，由自己嘅願力顯化嘅身，再去影響其他人，為其集聽法眾。
如果呢個人要宣説妙法蓮華經呢，我為佢呢召集好多聽眾，亦顯化比丘、比丘尼、優婆塞、優婆夷，聽其説法，會化現出四眾弟子聽呢個人説法。是諸化人，呢啲化現嘅人聞法信受，隨順不逆，自然於聽法嘅時候信受，隨順不逆，成就説法者嘅功德。若説法者在於空閒處，喺空閒之處説法，我時廣顯天龍鬼神乾達婆阿修羅等聽其説法，我時時會影響其他天龍鬼神守護。天龍鬼神喺佛經講，最近我睇到一部經咧，叫做叫大悲經裏邊咧亦都係講佛臨入滅之前，對住呢個世界啲天龍八部，就講好多天龍鬼神喺呢個世間扮演嘅，即係我哋睇好多咧，淨係睇到佢哋嘅樣，睇到個名，睇唔到佢哋嘅生活噶嘛，係嘛？咁嗰部經咧就修羅天啊準備開戰啊，帝釋天又準備點樣去應付啊，好多梵天王啊，3000大千世界嗰啲大梵天王啊，有啲成日講話喺呢個世界我做，所有嘢我做，佛就問佢係咪你做咧？咁呢個眾生嘅痛苦係咪你做咧？地獄係咪你做咧？嗰啲果報係咪你做咧？咁呢個3000大千世界嘅梵天王就呆住，唔係嘅，其實喺呢部經講得好清楚。咁裏邊咧點解要有咁多天龍鬼神咧？因為大乘經咧個出處咧的而且確咧唔似係500結集人類結集翻嚟。係喺龍宮，你話龍樹菩薩喺龍宮取出，所以咩地藏經啊、呢個妙法蓮華經啊、華嚴經啊、好多阿彌陀經啊呢啲咁大乘經典咧。咁我相信咧，就算南傳嘅經典記載咧，好多都有記述咧，佛成佛嗰陣咧係四天王、帝釋天、梵天嚟到去供佛禮佛，所以你睇到好多啲嗰啲南傳嗰啲寺廟都有啲佛嘅百相成道啦，都好多天人擁護。泰國見到個四面佛咧，其實嗰啲梵天啊，或者係帝釋天個法相嚟嘅。咁裏邊咧，其實佢哋係有個司職，佢哋係管轄住呢個世間。所以咧，點解佛要令到佢哋即係天龍八部都要嚟聽呢啲法師説法咧？有2個原因。第一，因為佢哋係有職責管轄住呢個世間，所以有職責要點啊？保護正法嘅道場。第二就係話呢啲天人好多日都係由菩薩嘅化現，菩薩去聽翻呢啲法啱唔啱啊？啱晒，能夠令到佢哋咧速咧係到正果。所以咧，點解如來要差遣呢啲天龍鬼神以大神力令到天龍鬼神咧聽受其法啊？佢話我雖於異國，我喺其他地方，時時令説法者得見我身，成日會令到咧説法華經嘅人咧得見我身，見到如來嘅身上。若於此經忘失具讀，我還為其説，令得具足。所以往往咧好多時候咧一講法華經咧，好多不可思議嘅現象。如來護念咧，佢喺念念間咧成就眾生，唔係喺我哋凡夫咧可以用我哋嘅思維咧去測度到。唔知道大家有好多時候咧，你好想講嘢，有時係詞不達意嘅，有時講嘢咧就如有神助，係嘛？講嘢鬼咁好。咁咧，其實呢個咧，我哋即係講佛法講咗好多年咧，我哋好深信。有時自己講都唔知點解會咁講。即係我講呢啲經咧，我冇備課喎，我做完晒就擺咗。即係當然我係明咗佢，明咗之後我自己做咗呢啲講義之後咧，我就冇備嘅。咁到時應該點講就點講。咁我好多時剪片因為要剪過去，跟住就要接駁咁，我都自己都呆咗㗎。
點解會咁講咧？哇，真係講得好開心啊！講到真係，唉，即係好，即係我會深信一樣嘢啦，即係個中係點咧，就如人飲水噶啦，冷暖自知，要自己先知嘅。咁但係乜嘢人嘅人你先會體會到咧？就係你要有想為人説法嘅心至得嘅喎。請問你哋幾時開始會有呢個心咧？或者係咪已經開始有呢個心？係嘛？OK，嗱，如果有咧，你就會好快體驗點樣如來嘅護念噶啦。因為講唔到嘅，有人問我：喂，你邊個教你㗎？你邊度學？我查實冇人教嘅。咁我可能我就自己着數啲咧，因為我藝人嚟噶嘛。我即係藝人已經面皮厚唔怕醜，心口有個勇字。即係講錯咪錯咯，咁抱成日抱住呢個咁啊夠膽講得多咪得咯，係咪？同埋藝人一個特點就係佢好知道觀眾嗰種心態、個氣氛、現場氣氛咧，佢唔會俾佢悶嘅。咁但係有時真係業力嚟要瞓覺，我就你繼續瞓，即係覺照瞓，經照聽咁解啫嘛。咁一陣間你就冇瞓噶啦，係嘛？咁我就會覺得一樣嘢咧，其實係我自己體會到咧，係佛嘅護念啊！如果唔係護念，唔講到咁完美嘅。真事嚟嘅嚇，真事嚟嘅。好啦，前面呢段法師品咧，呢個第11品咧我就唔講住啦。見寶塔品咧就好犀利嘅，係咩意思咧？就係過去無量億劫出現過嘅呢個多寶如來咧。佢嘅願就係邊個講法華經，我就出嚟做證明。即係佢入咗滅好耐㗎，呢個如來好犀利嘅。咁呢個咧就好神怪嘅。一般人即係你話凡夫點睇到咧？你話天人記載咧，我覺得係有道理啦。凡夫記唔到啊，點記啊？即係他方世界佢咁多嘢，我哋胎生嘅眾生呢啲眼目點睇到？你天人化生咧就記低咧都唔奇。但係無論佢點都咧，其實佢義理咧係即係圓融嘅。仲有現在理念咧係相應，有證據噶嘛？你可以實驗噶嘛？係嘛？即係你可以懷疑有冇無線電咁你唔可以見唔到就話冇噶嘛？係咪？你用緊㗎啦，而家好多噶嘛？係咪先啦？咁你試下撳下個電話通得到咪有咯？係咪先啦？咁你依照住呢個《法華經》裏邊嘅義理，你去念佢、讀誦佢或者宣説佢，你相應到咪有咯？佢有就係有，冇就係冇㗎啦，係咪啊？所以咧，呢個亦都係一個將來咧從地涌出品啊，呢個多寶佛塔咧就係第11品啦。呢一品咧喺《妙法蓮華經》裏邊咧都係一個相當重要嘅一個情節啊。好啦，嗱，講述咗佛為弟子授記，令弟子安心，跟住講述《法華經》裏邊嘅法師品。希望日後所有睇過《法華經》嘅人都能夠成為宣説《法華經》嘅法師，係咪咁嘅希望喺度？咁呢個呢，就唔係你話佛可唔可以決定你做《法華經》嘅法師呢？唔可以。咁邊個可以呢？得你自己嘅啫嘛。你話我要做《法華經》嘅法師，咁你咪向嗰方面用力咯，啱唔啱先啦？你話我唔講啊，咁冇人撬得你個口開噶嘛，係咪先？你要講啦，邊個撳得住你把嘴啊？撳唔到喎。所以咧，其實佢係啟發緊。但係你一講《法華經》，你即係荷擔如來最重嘅法寶，一切如來最秘密嘅法要，咁解係咪啊？但係宣説《法華經》要3個條件，大家記唔記得？第一個入邊度啊？入如來間屋室啦喎嚇，要着件咩衫啊？如來衣係咩衣啊？係啦，即係鬧你，算啦，抵鬧，係鬧你、侮辱你、攻擊你，你唔好嬲。點解唔嬲啊？唔係，道都好啦，你都有啲唔開心嘅。多謝佢。一來多謝佢，因為佢幫你滅緊業。唔該晒。第二係咩咧？唔該晒咧，都有一種咧。有一種唔係好圓滿嘅，有一種就多謝啊，你幫我孭咗啲衰嘢。有一種即係睇你幾時有事，
係咪啊？係咪先啊？即係唔係好靚嘅，唔係好靚嘅。多謝晒呢個唔係好靚，又係因為應該點講？唔係，正唔正常先？正常得啦。係唔好㗎，因為佢得罪你，佢都好慘㗎嘛。你千祈話嗱，得罪我啦，係咪啊？咁呢個心係唔靚，唔應該多謝人，因為你都係同佢鬥緊啊嘛，啱唔啱啊？應該點諗咧？好正常，因為喺末法啊嘛，係嘛？咁因為你嚟呢個世間就係要度呢啲人啊嘛，咁佢咁樣鬧你，其實好慘喎。咁我唔可以俾佢鬧，唔好俾佢鬧，盡量唔好俾佢鬧。點解佢一鬧咧？佢好慘，係啦。咁但係佢鬧你咧，係好正常嘅，因為你知道晒來龍去脈，你會唔會嬲？唔嬲。點解？我有個使命啊嘛，啱唔啱啊？我嚟呢個世間，第一我係佛嘅學生，我要學菩薩道，行菩薩行。所以對一切眾生對我嘅唔尊重啊，對我嘅唔理解咧，我理解，唔好生煩惱，係嘛？咁咪柔和忍辱衣咯。點解咁樣鬧你都唔嬲嘅？算啦，以後唔好同佢咁講啊！你就話冇嘢嘅，冇嘢，我冇嘢嘅，咁得噶啦嚇。盡量唔好令到佢咧犯口業。所以如來佢哋5000比丘退席，唔出聲，走咗之後就講好啦，唔好俾佢聽呢啲。聽呢啲對佢不利，因為呢啲無上法咧，增上慢嘅人咧，不聽為佳，一聽咧退墮咯，危險。所以如是者，佛曾經講過，如果我說法令一人墮地獄嘅，佢寧願速入滅嘅，佢唔說啊，因為我嚟呢個世間係要度眾生，唔係害眾生啊嘛。咁但係眾生冇福喎，短智喎，係嘛？狂妄喎，自大喎，冇法眼喎，睇唔到人哋紆尊降貴利益眾生，睇唔到喎，對你咧有無情嘅攻擊喎。咁咧呢個時候咧，所有行大乘菩薩行嘅人咧，隱滅即靜止，唔俾機會你攻擊，但係唔生煩惱，唔生仇恨，靜待時機。靜待時機呢4個字呢，我深深體會呢，喺末法時期五濁惡世呢係必須要做，因為眾生呢惡業太重啊，時時呢你太積極去做呢，佢係會令到佢哋作種種嘅即係惡言啊攻擊嘅。咁呢個呢亦都有咁嘅原因。咁啊睇到呢段由付囑啦，將來受記啦，一切眾生都會成佛。記唔記得法師品之前你講，你學法華經嘅，或者你將來之世尊敬法華經一偈一句嘅，佛都為你受記噶嘛？你諗下係咪？有冇一掂法華經冇得唔成佛啦？真係唔會唔成佛嘅喎，一定成佛噶嘛？係咪先？所以再鼓勵眾生，唔單止自受用，仲要點啊？令他受用法華經啊！呢個先係喺呢段經文裏邊咧最重要嘅啟示啊！我哋睇經。千祈唔好依經解經，一定要知道如來嘅本懷，對住個眾生，如來點解要説呢一啲法佢個目的，而我哋受用嘅人應該用乜嘢方法受持？受持嘅過程當中要注意咩地方？我哋如果都知嘅話呢，你就將當時如來説法嗰個情景係咪重溫？聽完之後，我都好似當時有份喺度聽一樣，係咪啊？我一聽完之後呢，我已經自己知道我應該點樣受持，點樣去將來呢去利益眾生受持呢個妙法蓮華經。所以我覺得呢，我自己都覺得係好殊勝啊，好殊勝啊，真係。好，我哋一齊起立做個回向。願以此功德，普及於一切，我等與眾生，皆共成佛道。